收睇《帝城新聞》。近日酒店業界發生白色恐怖，懷疑受到呢位壞分子去破壞酒店嘅運作。近嚟好多壞分子都喺我哋咁多間酒店搞事，無日安寧。多謝 Teddy Bear，我要你哋去荃灣帝城酒店 check， 以防壞分子生事。遵命。人人都話貪字得個貧，有錢就梗係要去揾啦。我就唔信有人連錢都唔去執。呢班人係咪傻㗎？有冇咁誠實啦？睇嚟要去第二度埋手咯。正所謂擒賊先擒王，都係搞掂個老細先。睇到你心煩，我就開心晒啦。餐牌要改佢，你有冇新想法？老闆其實咧，我就煮過幾次㗎啦，咁但係出嚟嘅效果咧都比較麻地。OK。咁我諗咧就我再諗諗啦，不如好唔好？唔該，小茶。係。哦，係喎，你喺度，咁不如問一問，而家年輕人咧最近係中意食啲乜嘢嘢㗎？芝士撈麵。幾好啊！呢個想法嚇。咦？睇嚟又有機會咯喎，睇下佢哋講乜先。Serena，唔掂啦！呢排 F 好多人走咗啊，攤攤唔夠人，會好影響到我哋呢鋪嘅分數，因為你都知好多會影響我哋 standard 啦。麻煩你幫我睇睇有咩人可以 recruit 翻嚟。明白，知道。咁我睇下邊啲 channel 可以幫你揾多啲人翻嚟啊。Samantha，你睇下。我哋之前咧喺 Facebook 咧落咗個 post 啊，幾多人俾㗎？佢俾翻啲 feedback 我哋。又唔貪小便宜，又肯聽意見，又有諗頭，唔通今次我真係咁黑仔？咦？睇嚟都仲有少少運仔喎。呢班年青人咁 young，都係做就36，唔做就36㗎啦。我真係有啲暈，呢班係咪人嚟㗎？個個都咁有誠信，又主動，仲肯聽人意見，又自己會揾新方法解決問題，此地不宜久留，走為上着。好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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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多啦，去多啦。